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Tim 啊。今日咧又到咗一錶一故事嘅時間啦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會介紹一隻咧比較大隻啲嘅錶。咁其實呢個牌子咧中間都介紹過㗎啦。咁大家想知係咩？即刻睇落去。為大家去講解一下啦，或者分享一下啦呢一款錶啦。嗱，呢一款咧 Panerai， 大家可以望下個樣啦。咁可能有啲觀眾咧就會成日覺得，哎呀，成日都講 Panerai 㗎。咁係嘅，因為咧 Panerai 咧對於我嚟講，或者對於我個年代嘅朋友嚟講咧，有少少情意結嘅。由佢好高峰啦，跟住又盛轉衰啊咁樣啦，所以咧有啲情意結，我就會講翻422啦，或者叫00422啦，呢一款都係一個軍錶嚟嘅。咁本身嗰個配置咧就係佢會跟皮帶啦。咁而家大家望到呢一個咧係錶主，即係我朋友咧，佢就自己去換咗一個灰嘅軍帶啦，嗰隻咁其實都幾襯嘅。咁呢一款咧，除咗話個規格上咧就係一個軍錶啦，咁其實佢都係手動發條嘅。咁佢都係用咗3001嘅機芯啦，咁手動啊嘛。咁我有啲集數講過啦，即係其實都係喺呢個護橋裏邊打開佢，跟住咧就呢度去上鏈啦，咁樣啦，咁樣係啊，咁樣上鏈啦。咁跟住咧就你再去校呢一個時針啊，各樣嘢啦，會咁樣去校。跟住咧，另外仲有個小秒針啦。咁呢一款咧，首先講解下啦，即係錶主嘅古仔啦。點解佢會買呢一隻咧？其實咧，佢都係一個大隻、好魁梧嘅朋友啊，即係男人啦。係大概係20年出產啦，大概嘅啫。咁喺20年嗰陣時咧，基本上 Panerai 咧都開始回落啦。嗰陣時，即係喺我哋香港嘅市場啦。咁但係標主買佢咧，就係首先佢喺佢嘅高峰時間，即係呢個品牌嘅高峰時間咧，從來冇入手過 Panerai 嘅，因為佢鍾情於勞力士啫。咁加上 Panerai 咧，我嗰陣時講過，咪就係話佢喺高峰嘅年代咧，好難買噶嘛。咁又要食炒價咁樣，咁我呢個朋友就冇買啦。咁有啲多餘錢啊，即係去到20年嘅年代啦嗰陣時。咁但係又唔係話太多錢喎，因為已經好多唔同嘅錶啦，譬如PP 啊、AP 啊嗰啲咧，真係要用好多錢去買噶嘛。咁尤其是你入門咧嗰啲就會炒高咗啦。咁所以咧喺佢嘅角度，幾萬蚊嘅話，但係又心思思想買隻新錶，咁唔通買一啲亂嚟嘅牌子咩？即係咁又唔會啦。咁喺佢個年代都會有情意結噶嘛，以前佢就會買翻呢一個 Panerai 啦。咁點解要揀呢款呢？首先標主就話呢，大隻啲，因為佢好大份啦，咁所以佢會買大款啲。嗱，呢一個呢，基本上呢係差唔多47，所以係啱晒佢嘅。咁佢亦都覺得好中意啦嗰陣時，因為當其時雖然我話冇落緊啦，但係都係好興呢去換呢一個錶帶去配襯嘅。咁呢一款呢，有獨特之處嘅，除咗話普通個三文治嘅夜光啦。咁另外咧，佢都係透底嘅。嗱 Panerai 咧有啲入門版就唔透底啦，大部分都會係透底啦。咁特別之處就係卜面啦，基本上咧都係一個好似好原始嘅軍味好濃嘅一款錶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點解我會話都同大家分享下啦？其實都講過一啲 Panerai 嘅嘢。咁點解我都會講呢一隻咧？因為我冇講過咁大隻嘅 Panerai 啦。咁第二咧就係欣賞佢咧，就係佢個透底咧，其實都做得唔錯。嗱，當然咧打磨咧，我哋唔可以挑剔到要點樣嘅，因為本身咧佢唔係標榜一個好靚嘅打磨啦。咁主要就係我覺得透底都幾靚仔啊，同埋係因為個性價比都幾好喎。當其時咧，呢個朋友買係4萬零蚊啦，咁我而家見二手價都好似仲企住喺呢啲價度，但係我唔知我朋友有冇記錯價錢啦。我印象咧唔止4萬幾嘅嗰陣時，
咁點解會咁呢？其他集數我會再講下嘅，因為呢，我嚟緊會呢個標主有幾款標呢，俾我去分享俾大家。我同佢係橫跨咗呢個年代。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問我，譬如二手上翻去嗰啲第三者嘅網啊，譬如好熱門嗰啲網啦，咁跟住你去揾翻呢類標啦，可能大家只係一個情意結或者普通嘅愛好啦，咁你去睇其實4萬零蚊咧，好抵戴咯一款。咁又大隻，又其實幾型嘅。如果你本身係大份嘅人啦，咁如果你係好纖瘦型咧，就唔啱戴嘅。咁同埋咧 Panerai 成日俾我感覺咧，雖然好似係軍標，但係只要你換咗皮帶咧，你亦都可以好似一個正裝標咁。但係因為當年嘅年代咧，就好興呢一個大嘅腕標啦，而家就好似冇咁興。不過其實咧都會係我覺得一個潮流嘅嘢咧，會逐漸會改翻嘅，即係無端端會翻炒啦。唔知幾時咧，就係會變翻大標嘅年代咧。我覺得 Panerai 咧就係佢有佢嘅 signature 啦。咁同埋呢一款標咧就都仲有100米嘅防水呢個潛水功能嘅，所以咧喺日常嚟講係 OK。不過我諗有啲觀眾會覺得，或者我自己覺得咧，佢都會有個不足之處啦，就係手動發條咧。好嗰個位就係我話啊，好多標迷咧都會覺得同隻標有互動啦。但係唔好嗰個位就係，如果你想換下標啊，或者你真係當日常標咧，你3日就已經要再上鏈啦。咁可能你會覺得煩嘅，你係普通。不過我覺得咧，絕對係啱一啲咧。你本身有幾隻標啦，咁你亦都係喺我嘅年代。喺香港去打拼啊咁樣咧，如果你話攞翻呢啲咁嘅幾蚊嘢4萬零蚊咧，我覺得係絕對係抵玩，加埋有個情意結。而家望落去咧，我都唔覺得係一個過咗氣嘅嘢。雖然佢只不過冇咁天之驕子啦，但係望落去咧係唔失禮嘅。你襯西裝、恤衫、T 恤或者運動或者係牛仔啊各樣嘢咧，其實係絕對配襯到。好，咁今日咧就講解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哋睇下下一集再講解啲咩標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留言啊！好快，我同佢就做咗好朋友。卜親，你頭暈我生氣，你肚屙我急症，你睇聖經，我睇統勝。